等我 check 下條回應啱唔啱先啊。Camera 冇問題，個聲都冇問題，然之後畫面睇落冇問題啦。OK，咁樣我哋就開始今日啲堂課啦。今日我哋唔等啦，可能會嘥好多時間。然之後我哋今日會講下點樣做呢個期權嘅賣方嗰個 option 嘅 seller。然之後佢嘅特點係咩咧？同比起買方就係 buyer 嚟比起嘅話係點比咧？係有咩好處有咩壞處咧？然之後我哋會直接入嗰個圖睇下嗰個實戰係點樣嘅，點樣去喺 Usmart 呢度操作呢個option 嘅 selling 嘅呢個動作。咁樣我哋直接開始啦。呢一堂課咧就係呢個期權嘅賣方嘅必修課，係穩賺嘅呢個期權金嘅一個攻略啦。因為其實你做賣方咧，愛賺嘅就唔係一筆好大嘅累，我哋係一個好持續性嘅一個收租嘅呢一個模式，一路喺度收，一路喺度收，一路喺度賺呢個期權金。咁有可能咧，你呢個期權金咧收翻嚟咧，會多過你自己嘅呢個工資啦，所以你就會變成呢個期權喺度幫你喺度生活啦，你就唔需要打工啦。就比起嗰個期權嘅賣方嚟講咧，賣方你就需要有一個好好嘅策略啦，因為你其實喺度賭大細嘅，然之後你會發現做呢個 seller 其實就好似做嗰個賭場咁樣，賭場嘅贏面一定係高啲嘅，所以呢個 seller 其實都係一個賭場嘅一個角色。所以我哋愛做一個 seller 嘅角色咧，我哋就有一個好高嘅贏面，但係我哋就會賺一筆好大嘅利，我哋會持續咁樣收呢啲好細嘅呢個期權金呢個 premium option 嘅 premium。咁今日嘅目的咧，就會喺度拆解點樣去真正咁樣做呢個期權嘅賣方，因為其實好多人讀咗佢嘅嗰啲 theory 嘅，佢哋都唔識點樣操作，點樣去做呢個賣方啦，點樣去賣啊，然之後賣咗之後會有咩後果？嗰個價錢跌都好，升都好，會點樣去反應咧？會有咩？佢之後會變成點樣？所以我哋呢一堂課就會拆解下有咩入咗之後，其實有3個情況嘅。然之後我哋會講下呢3個情況係咩情況，然之後喺邊個情況底下你會賺累，喺邊個情況底下你會蝕累。然之後我哋要講下點樣做嗰個風險管理啊，然之後點樣穩定咁樣賺錢，因為其實做呢個 seller 咧都有好多陷阱嘅，所以我哋會 make sure 我哋自己唔會踩呢個陷阱啊。到後尾咧，我哋就會講下到底有咩陷阱，然之後有咩方法可以去避免呢啲陷阱。然之後今次呢堂課咧就適合對期權對 option 有基本認識啦。因為如果你冇基本認識嘅話，你可能唔知道做呢個 option 嘅 seller 會有咩obligation 我去 fulfill 嘅，我有咩我哋責任喺身上嘅。So 如果你唔知道呢個基本嘅呢個知識嘅話咧，你可以去參與我哋每個月嘅第一堂課，因為我哋每個月嘅第一堂課都係呢個關於做 option 嘅呢個 buyer。然之後喺嗰堂課我哋就會講下到底呢個 option 係咩嚟嘅，然之後佢比起普通嗰啲股票買賣啊，比起嗰啲 futures 啦有咩分別。所以上個禮拜已經有咗一堂課，但係我哋係冇 record 嘅。所以如果你愛問問題或者你愛再參與我哋呢堂課嘅話，可以等下一個月嘅第一個禮拜。然之後我哋適合咩人咧？適合愛穩定咁樣收嗰個 premium， 然之後持續性咁樣收租嘅人。如果你係愛好似買馬標，就係賣嗰啲馬標係叫咩啊？唔緊要啦，就係好似買馬標一夜暴富咁樣呢個做 option 嘅 seller 就唔係好適合你啦。如果你喺trading 上邊咧就輸咗好多呢嘅話咧，做呢個 option 嘅 seller 都會提高你嘅勝率嘅。So
你可以考慮下。然之後呢個結果就係你會學到點樣去做 option 嘅 seller，點樣去一步一步咁樣揀出你愛做嘅呢個期權啦，呢個股票啦，然之後點樣去揾嗰個位去賣出啦，然之後如果佢跌你愛點做，如果佢起你愛點做。咁樣我哋就有一個免責聲明啦，因為等陣呢堂課會講到我跟住就用 Tesla 嚟做例子啦。如果我喺 Tesla 上都有咩分析嘅話，呢個唔係一個 buy sell call，淨係教學嘅啫。如果你哋係就呢個就唔係一個 buy signal 咯。Everything is for education purposes。咁樣其實 option 嘅呢個 seller 係咩嘢嚟嘅咧？其實呢個賣方咧就係一個執行嗰個承諾嘅人。如果你有上個禮拜嗰堂課，你就知道呢個承諾到底係咩啦。佢嘅好處就係佢提前收率，因為當你做呢個 option 嘅賣方嗰陣咧，喺你撳入嗰粒掣嗰陣咧，你就已經收到嗰個 premium 啦。佢唔同嗰個賣方啦，賣方就係 buyer 就係佢買咗之後，可以等佢起，可以等佢跌，然之後先可以出場，咁樣佢先至可以收到佢。但係呢個咧，你撳嗰個掣嗰一刻，你就可以已經收到嗰筆率啦。呢個就係佢嘅好處啦。然之後佢嘅壞處咧，就係佢比起賣方嚟講咧，佢需要比較多嘅率或者比較多嘅股票喺手先至可以做嘅。當然你可以做naked sell 啦，但係 naked sell 咧係有好大嘅風險嘅。然之後我哋係唔推薦你哋去咁做嘅。而家我哋就嚟講下呢個期權嘅賣方嘅呢個基本概念啦。其實佢最大嘅特點咧，就係佢嘅勝率。做呢個 option 嘅賣方咧，佢嘅勝率其實係比嗰個買方嚟講高出好多好多嘅。如果你開一夜暴富啊，好似全部人咁樣睇到小紅書咁樣睇到抖音睇到嗰啲人賣嗰個 option 之後，過咗1晚，佢哋就翻咗幾十倍啦，幾百倍啦。嗰啲就係 buyer 賣方。買方嘅話，你如果去 flip 你嘅 account 嘅話，做買方咧就會有啲機會可以俾你賺大率，但係佢嘅勝率就比較低。然之後，如果你去做呢個 option 嘅賣方咧，嗰個 seller 嘅話咧，你會發現你嘅勝率其實係高好多嘅。因為我哋都有講啦，其實喺呢個股市入邊咧，去交易嗰啲人咧，去投資交易嗰啲人咧，10個入邊有8個係輸率嘅。然之後佢哋輸嘅咧係俾邊個？其實就係俾對面嗰個人啦，係咪？然之後喺呢個 option 入邊咧，就係呢個賣方啦。其實賣方佢嘅呢個勝率係高好多嘅。然之後我哋等陣會講下點樣去睇呢個勝率，佢嘅 winning rate 係點樣去判斷嘅。其實有嘢可以睇嘅，就係睇佢嘅 delta。其實你做得賣方咧，你就有一個好大嘅勝率啦。你可能係10張單有9張單都係贏嘅，但係你有1兩張單係可能係輸嘅。然之後你輸嗰筆咧可能會好大。我哋都可以學下點樣去管理呢個風險啦，去控制我哋呢個輸嘅嗰張單嘅嗰個數額大細咧。其實賣方咧 buyer 係買呢個波動，就係佢喐你先至有率，佢喐得越多，你賺得越多。然之後賣方咧其實係收租嘅一個概念，佢哋係完全唔同玩法嘅。賣方佢嘅贏面就高，但係佢嘅風險都好高。好似我講啦，如果你係做賣方嘅話，賣方 buyer 嘅話，你可能會賺好多倍嘛。然之後，如果你係做 seller 嘅話，喺嗰個 case 嗰個 buyer 賺好多呢個嗰陣咧，你就會輸好多嘅。呢個就係佢嘅風險。睇定啲嚟，唔使咁心急，我哋學咗先。然之後先至講點樣去做呢個風險管理咧。然之後呢張圖咧，其實就係一個數學原理嚟嘅。其實股票咧係佢嘅波動咧係跟隨呢個靜態分佈嘅。就係咩意思咧？係
中間呢個數字咧，其實就係而家嘅股價。然之後而家嘅股價咧，佢係其實係會上同埋落喺特定嘅呢個區間入邊嘅，所以佢大部分時間咧，大部分嘅概率咧，都要喺佢一個 standard deviation 嘅範圍入邊嘅。呢個 standard deviation 其實係咩意思咧？就係好似係如果你阿爸係肥佬，你阿媽係肥婆，咁樣你大好大概率係一個肥仔。呢個就係咩正態分佈啊？就係如果係我阿爸同我阿媽係高嘅，咁樣我好大嘅概率係生得高嘅，就係呢個意思啦。然之後，如果你去學咧，其實你可以用一個 indicator 叫做 Bollinger Band。Bollinger Band 佢個範圍咧，其實就係用呢個 standard deviation 嚟計嘅。所以我哋嚟講下賣方其實買咩？佢係賣一個好少概率，然之後嗰個股價會飆升。喺呢個 case 咧，就係如果嗰個股價超出嗰個範圍，正常嘅範圍，嗰個 buyer 就會賺累，佢就會賺一筆唔少嘅累啦。然之後你睇下佢嘅概率其實係好低嘅，喺呢個 case 其實淨係得15.85%。所以喺正常嘅情況底下咧，佢嘅贏面係好低嘅，低過20%。但係如果你係做第二方，就係 seller， 你就會睇到你嘅贏率其實係高好多嘅，你嘅贏率係高達84%咁樣，84%度啊。所以你會睇到有10張單，有8張單都係贏嘅。所以其實呢個就係佢嘅概念啦。所以如果嗰個股票係跟隨呢個正常嘅呢個波動率嘅話咧，做嗰個 option 嘅 seller 係有好高嘅勝率嘅，佢嘅贏面係好高嘅。但係如果極少嘅情況底下，有發生一啲好似如果 Tesla 一晚係幾百蚊啦，咁嘅情況底下咧，就係一個極少嘅概率，係一個好似呢一張圖就係2.35%先啦。然之後嗰個賣方咧，就 buyer 咧就直頭唔使做啦，佢直頭就一夜暴富翻幾十倍嗰個身家。然之後你陸續，但係大部分時間底下咧，你 flip 過嚟睇咧，你就睇到嗰個 seller 其實係有好高嘅勝率嘅。所以其實你嘅勝率係由咩決定嘅咧？就係嗰個價位啦，嗰個行權價，嗰個 strike price 就係你決定你勝率嘅呢個贏面嘅呢個因素啦。所以我哋都要後會介紹點樣去揀一個佢嘅 strike price 啦，然之後去點樣去揀一個贏面比較高嘅呢一個 strike price。然之後我哋就嚟講下呢個 option 嘅 seller 嘅基本概念。佢嘅定價咧，嗰個 premium 咧，嗰個 option 嘅 premium，佢有咩最根本嘅決定嘅因素咧？第一就係時間，第二就係波動率，第三就係嗰個underlying asset 嘅嗰個價格。所以如果我係買 Tesla 嘅股票啦，咁樣 Tesla 嘅我係買 Tesla 嘅 option 啦，咁樣 Tesla 嘅股價就會影響佢嘅嗰個 option 嘅嗰個價位啦。咁其實 seller 係賺咩咧？其實佢係賺呢一個時間衰減率嘅。呢度寫錯咗啦。然之後，但係你要去注意佢嘅嗰個 IV 嘅變動率，嗰個波動率嘅變動，因為咧，如果 IV 好高嘅情況底下咧，你買呢個期權就會好貴。所以如果喺 IV 好高嘅情況底下咧，你做呢個 seller 就會賺比較多嘅累啦。如果你愛做 seller 嘅話，你可以揀嗰啲波動率好高嘅，嗰啲 IV 好高嘅，咁樣你賺嘅累先至可以最大化。然之後我哋講下啦，點樣去做呢個 option 嘅 seller？ 其實你可以做 put 嘅 seller， 亦都可以做 call 嘅 seller。然之後佢哋有唔同嘅理念啦。如果你係賣呢個 put 嘅話咧，希望嗰個股價唔會跌穿你嘅呢個執行價，即係個執行價同埋呢個 strike price。
其實你睇到佢哋都係賺呢個權利金嘅，呢個權利金咧就係個 premium 啦，然之後賣 put 咧你就希望嗰個股價唔會跌穿，因為跌穿咗你就愛執行你嘅責任啦，去買翻嗰個股票啦。然之後呢個賣 call 嘅情況咧，就係你希望佢唔會升穿你嘅呢個執行價，就呢個行情價啦。如果升穿咗，你就甩手啦，你手頭上嘅呢100張股票就要甩手啦。而家我哋就嚟講下點樣去睇實戰，點樣去揀嗰個 asset。其實 asset 第一個最重要嘅就係佢嘅流動性係高啦，因為其實你去揀嗰啲股票係有好高嘅 trading volume，咁樣嘅話佢就有比較多嘅呢啲 option 俾你揀啦。如果係冇咩人去交易嘅話咧，佢就冇咩期權俾你揀嘅。然之後，如果你係有呢啲情況底下咧，你可能有一個情況係你賣咗之後，你冇人幫你接手，你賣唔出去。而家你係做 seller 嘅嘛，係咪？你愛賣都要有人幫你買啊，係咪？我哋愛嘅係流動，佢嘅流動性愛高，然之後佢嘅波動率越高越好嘅，其實因為越高嘅話，你嘅嗰個 premium 就越貴，你收到嘅率就越多。我哋收率，我哋就愛收比較貴嘅率咧。然之後佢有呢個基本面撐嘅，點解咧？因為其實我哋做呢個option 嘅呢個，如果我哋係賣 put 嘅話咧，我哋俾人哋跌穿咗之後咧，我哋其實愛去賣100張股嘅。如果你愛去買呢100張股嘅話咧，我買嗰啲有基本面嘅，點解？因為佢有機會反彈上嚟俾你出手，俾你彈累。如果你係揀嗰啲細嘅股啊，佢跌穿咗之後，佢永遠都唔會翻嚟嘅。咁樣嗰啲你又慘啦！你一跌穿，你入咗手之後，你就永遠都冇希望去賣翻出啦，冇呢個希望去得手。第二個咧就揀呢個嗰個 strike price 就佢嘅 delta 係低過0.3嘅。點解咧？因為呢個 delta 其實係等於佢嘅勝率。然之後我哋等就會講啦，直接開個圖俾你講。然之後我哋去揀佢嘅expiration date 啦，佢嘅到期日啦，其實就越短越好嘅，因為越靠近呢個到期日咧，佢嘅呢個時間衰退就越快，你就有比較安全啲，比起越好遠嘅到期日嗰啲 option 嚟講，做賣方咧，其實越短就越好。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啦，如果我睇嘅係 Tesla 啦，之前我哋講咗 Tesla 啦，係咪？如果 Tesla 呢個情況底下我去接手嘅話咧，其實 Tesla 而家都係一個跌嘅圖嚟嘅，佢仲未轉圖啦。如果佢轉圖嘅話，佢首先第一個就去企翻喺呢個上高啦，然之後佢升穿呢一個位，再反彈就會變成一個多頭嘅一個圖啦。如果 Tesla 喺呢一個情況底下，如果我去接呢個股嘅話咧，我點做？有兩個可能性啦。第一個我就係佢跌穿嗰陣我買啦，好普通嘅呢個買賣啦。但係如果我可以用呢個期權嚟做嘅話，我可以點做咧？其實我可以整一個嗰個 put option 嘅一個 sell 喺呢一度。點做咧？其實好簡單嘅啫。如果我希望喺呢一個價位度跌，等陣先啊，我全部跌到佢。如果我希望喺呢一個價位度跌啦，佢反彈嘅話，呢一個價位係幾多？係328。咁我哋就睇下呢一個行情價，佢有咩揀咧？你可以開咗 Use My 嗰個畫面啦，然之後你揀 Tesla TSLA， 呢個就係 Tesla 嘅畫面啦。然之後下低咧就有一個期權嘅，我哋今日都會講下呢個，如果係手機嘅話點樣去操作啊？如果你撳咗呢個期權咧，就
呢度有查看更多，撳咗佢，你就會發現呢度係全部可以做嘅呢啲 option 啦。我點樣做還佢先啦，變讀英文堂更加好。So 呢個咧就係 Tesla 嘅呢個 option 啦。So 我哋就要揀25日至40日啦。我個人嘅話就要揀1個月㗎啦，因為通常1個月到期嘅咧，佢嘅呢個trading volume 會好高嘅。所以你會有一個問題就好難甩手嘅呢一個問題，因為你而家去做 seller 啦，做 seller 我哋都愛去有賣方同我哋去買嘅。如果我揀嘅係呢個30咧，就係仲有30日到期啦。頭先我價位係咩啊？睇下先啊。如果我係328蚊我係呢個股票嘅話咧，我就可以喺呢個價位度做咩？做 sell put。30日啊嘛，係咪？我哋就計下到時30日呢度啊。好啦，就係咁樣嘅。我睇下佢嘅呢個 strike price 有冇接近呢個價位啦，328係咪？睇下先啦，328，冇328，我哋揀325啊，325都唔錯嘅。325嘅話，呢個位咧都唔錯嘅，所以我哋就 sell put 係咩位？係325嘅。如果我哋而家去做呢個 sell put 嘅話咧，我哋就會賺幾多咧？呢度左手邊嘅咧就係啲 call options 啦，然之後我哋而家講嘅係 sell put 啦，sell put 就係右手邊嗰啲嘅。當325撳入去，你就會睇到佢最靠近嘅呢個成交價啦，係8.7嘅。8.7咧就係咩意思？佢嘅 strike price，佢嘅 premium 係8.7。然之後一張 contract 咧，一張 option 嘅 contract 咧，其實係等於100張股嘅。我會收到幾多咧？我會收到870蚊，因為一個股我會收到8.7美金啊，中維手回收。如果我撳咗之後，我賣一張 put 啦，係325呢個呢個 strike price 啦，我就會收到870蚊。所以而家我喺呢一日，我做到呢個動作之後，我就收到870蚊。然之後會有咩情況？第一個情況就係、如果佢之後跌穿咗，有咩事？如果佢跌穿咗，我就有我嘅問題就係、我會執行我嘅呢個責任啦，我就會喺呢個325呢個價位買入100張股嘅。到第一個情況底下嘅跌穿，如果係310蚊啦，係咪？呢個就係第一個情況。如果跌穿，我嘅呢張 contract 就會生效，然之後我會買100隻股啊，係328蚊嘅。其實你就可以發現，如果我
一開始就去賣嘅話，我就可以用呢個代替啦。然之後我代替嘅話，我就可以賺呢個 premium 先。佢跌唔跌都好，我呢個870蚊咧，其實已經入袋咗嘅。如果佢跌穿，我就會收到，我就會開始買入呢100張股。都其實你發現到呢個情況咧，就係、做 seller 咧，其實有比較大嘅呢個資金儲備啦，因為你俾人哋執行呢個contract 嗰陣咧，有呢個鐳去買呢個 Tesla 嘅100個股嘅，都100個股咧，你就需要有幾多咧？就需要有一個32,500蚊嘛。都其實你做呢張 contract 嗰陣咧，你就我有一個32,500蚊喺手，先至可以去賺呢個870蚊。但係你都冇蝕嘅喎，點解？因為如果你一開始已經喺呢個價位買入嘅話，就可以咁樣做啦。佢跌穿你就買入，如果佢升翻呢100張股都可以做呢個 sell call，然之後賣出咁樣，係咪？咁樣你就可以一路咁樣做，呢、這個都係我哋叫做輪式策略啊，係 view strategy。所以我哋嚟睇下，其實325蚊，佢喺呢一個時間底內咧，跌穿嘅可能性有幾高？其實我哋可以咁樣睇嘅，325就佢嘅 delta 啦，delta 睇下先啊，揾到啦 ，delta 係 negative 係負嘅0.255，就等於咩意思咧？其實佢就等於佢喺呢一個喺到期嗰陣時，佢跌穿嘅可能性係25.5%。睇下我有冇睇錯啊？係25.5%。所以其實佢喺呢個到期日之前，然之後佢喺上高嘅可能性有幾大？74.5%。所以你就可以睇到，其實你嘅贏面咧係有74.5%嘅。點解？因為佢跌穿，你先至會買入呢100張股嘛，係咪？如果佢一路都冇跌穿，你就可以一路咁樣做，一路咁樣做，然之後你就唔使去買入呢100個股啊，然之後你就可以一路咁樣收呢個870蚊嘅。所以呢個就係點解做呢個 seller 嘅贏面會比較高啲，因為其實你唔需要佢，因為你嘅贏面可能高啲。點解？因為佢喺度呢度 ranging 啊，呢度盤整都好，你都係彈對嘅。佢升你都係彈對嘅。然之後，淨係有一個可能性，你可以會蝕對嘅，就係點樣？就係佢跌穿嗰陣，如果佢真係跌穿，然之後你冇鐳去買100張股，咁樣你會點？佢會幫你平倉你就可能會輸鐳啦。所以如果你愛做呢個 option 嘅 seller 嘅話，你confirm你自己係有呢個鐳去買入呢100張股嘅，咁樣咁樣嘅話，你就任何情況底下都冇蝕啦。點講？就係、你有74.5%咧，你就會安分咁樣收呢個870蚊。然之後，你仲有一個25.5%咧，就可能會收呢個870蚊嗰陣，仲愛賣落100張股。呢、個就係咁樣睇啦。如果你淨係睇呢個勝率嘅話咧，就可以發現。如果你讀實擺咧，你就會發現有7擺，因為74.5%，我就用10次嚟計啊。如果我有10次嘅話咧，其實我有七次係會收呢個870蚊嘅，而且我係唔需要做咩嘢嘅。所以你就睇到，其實我就一開始我呢個咧就有74.5%咧，我就代入呢個870蚊，然之後係唔使買入呢100張股嘅。到如果我做10擺啦，我就有7擺係賺呢個鐳，
然之後如果我係剩翻個300咧，就有一個情況底下，我就係收呢個鐳，但係我去買入呢張股，咁樣我就實擺，我就買入300張 Tesla 啦。所以我會發現就其實任何情況底下你都冇蝕嘅，點解？因為如果佢跌你就買啦，但係你買嘅價位都係低過而家嘛，係咪？如果佢冇跌，你都係代入呢個870蚊，係完全冇咩風險嘅。唯一嘅風險就係佢跌穿嗰陣，你冇鐳去買呢100張 Tesla， 咁樣嗰個平台就會幫你平倉，你就會輸鐳。就係咁樣啦。So 呢個就係 sell put。So 如果你愛盈率更加高，其實咧冇愛持有一個 Tesla 嘅股份咧，你可以咁樣做嘅。你可以睇下佢嘅 delta。你睇落呢個305咧，佢嘅勝率仲更加高。點睇咧？其實因為佢跌穿305呢個可能性咧係4.48%。所以如果你喺呢個價位度做咧，你嘅勝率就有85.6%啦，85.6%其實係好高噶啦。但係佢就冇咁容易跌穿啦，但係佢收嘅鐳都會細啲嘅。嗰個價位325咧，你就係賺870蚊。但係如果係呢一個價位咧，你賺嘅鐳上咧係433隻。所以呢個就係 sell put 啦。然之後論績策略係點睇？如果佢跌穿你已經買有100張 share， 但係你之後可以點到？其實係可以等佢升翻起，然之後賣咗佢。但係你都可以做一個 sell call 喎。sell call 咧其實係一樣意思嘅啫。如果你手頭上有股嘅，之後我睇落就呢個價位啦，433。而家我哋就嚟講下 sell call 啦。sell call 係點睇咧？如果我喺呢個價位433，睇下有呢個價位我啦。430啦，我哋揀到430嘅話係呢個位啊。好啦，而家我哋做嘅係sell call 430啦。然之後，我哋睇下佢嘅呢個 option 嘅呢個權利金係幾多咧？最新嘅價位係3.61。佢就收到361蚊啦。然之後其實呢個點睇咧？佢嘅 delta 我哋睇下佢嘅 delta 係幾多先啊？佢嘅 delta 就係我睇下先0.312，132。係啦，呢個 delta 就係0.132咧，就代表佢喺呢30日入邊咧上穿呢一個價位嘅可能性係13.2啫，係好細嘅。然之後佢企翻喺呢個430啦，調下先啦。企翻喺430下低咧嘅可能性咧就係86.8%啦。到你就呢個勝率就係86.8%啦，都係高過50嘅，係好多嘅。然之後如果佢喺下低呢度入嚟
佢啊，或者佢跌穿都好啊，你係冇影響嘅。呢個360蚊你係代入袋嘅。但係如果佢有一個13%佢真係喺呢30日入邊上穿嘅話，你會點樣？其實你就去執行你嘅任務啦。你嘅任務係咩？因為你係 sell call 嘛，你就去佢如果佢真係穿咗嘅話咧，你就會賣100張股。係邊個價位？係430蚊呢個價位。其實如果你原本都已經有呢個 Tesla 嘅股票喺手嘅，有100張蚊，因為一張 contract 等於100個 share。如果你而家已經有呢個 Tesla 嘅股票喺手，咁樣你就可以做呢個 sell call。點解咧？因為你原本你都可以賣高啲啊嘛，係咪？賣高過而家嘅價位㗎。如果佢真係穿咗，你就賣出咯，賣喺收喺一個430蚊，好過而家收喺呢個350蚊咯，係咪？你賣得更高之餘，你都可以賺呢個 premium。但係其實佢上穿呢個呢個型面咧係好低嘅，佢上穿呢個可能性係好低嘅。你其實有86.8%先咧，你就可以安穩咁樣賺呢個360蚊。然之後嗰100張股票喺手咧，你就一路 keep 住咧，到你我賣嗰陣先至賣，或者係你一路喺度做呢個 sell call 啦，你就發現其實你賺嘅呢一筆咧，可能已經高過你持有呢個股份賺嘅率啦。呢個就係一個策略啦。如果你而家係冇票喺手嘅話，你就可能去做一個 sell call 去接單先啦，做到佢跌穿為止，你接咗單，然之後你就做一個 sell call。呢個就係我哋叫做輪式策略啦。其實呢個都係巴菲特用嚟入場嘅一個招數嚟嘅。呢一個就係我哋要睇嘅嘢啦。而家我哋呢個就係佢基本嘅概念啦。而家我哋嚟睇下你愛注意啲咩啊？其實好簡單嘅啫。第一個你要注意嘅就係 volume， 呢個 volume 代表住咩咧？代表住佢嘅交易量啦。佢個交易量你睇落呢張呢個價位咧，呢個 sell call 咧係有539張嘅。你淨係買一張嘅話就好容易甩到啦。你按賣出嗰陣就即刻有人接㗎啦。你就去睇呢個 volume。其實咧呢個 volume 高過100張先至係為之一個比較好嘅一個流動性嘅。我哋已經講咗啦，揀 asset 嗰陣咧係有流動性高啦，因為佢嘅 option 比較多，波動率高啲，你就賺多啲率啦。然之後佢嘅 delta 低於0.3，就等於你做 seller， 你嘅勝率，你嘅贏面有70%以上。然之後，如果你愛揀呢個到期日嘅話，20到40日係最好㗎啦，因為有一個時間需時嘅一個問題。如果你知道更多嘅話，你可以之後 PM 我啊，問下我呢啲細節嘅問題啊。因為今日時間其實唔多，而家我哋就嚟講下呢個咩係好常見嘅呢個一個問題啦。呢條咧係呢個陷阱嚟嘅。第一個咧，其實就係你做呢個 seller 咧，其實你嘅風險係好大嘅。點解咧？你第一，你嘅風險就係佢跌穿嗰陣，你愛買入100張，然之後嗰100張就係你嘅呢個風險啦。如果你唔係冇鐳去接嘅話，你可能會輸好大筆鐳嘅，所以佢會幫你平倉，然之後佢平倉就嚟睇嗰陣時嗰個價位啦。嗰個就唔值得，所以我哋係唔推薦人哋去做呢個攞賣嘅。所以如果你去做呢個 option selling 嘅話，我哋確保你可以有呢個鐳去買入100張股先至去做呢個put 嘅呢個 selling。然之後，等陣先咧。然之後第二個陷阱就係咩咧？係如果嗰個波動率好低嗰陣咧，你賺嘅率其實係好少嘅。波動率可以喺邊度睇？其實係呢度睇。Implied volatility
然之後你其實咧喺美股咧，你可以咁樣睇，高過40就算高㗎啦，如果低過40咧就算低。然之後，如果呢個 IV 起嘅話咧，佢嘅呢個價位咧其實會起嘅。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做 seller 嘅話咧，你就愛喺佢呢個 IV 好高嗰陣買入啦，因為佢好高嗰陣就代表佢嘅價位係一個好高嘅位，喺高嘅位買做呢個 seller 嘅話咧，要賺嘅呢就比較大啲。所以如果呢個 IV 佢跌落20幾嘅話咧，你都會睇到呢個3.6嘅直插入，可能一溝嘅咁樣嘅。第三個咧就係、如果嗰個市場突然之間急跌嘅話，你會有一個好大嘅風險啦。點樣講有一個好大嘅風險咧？就係、因為你用 Tesla 嘅呢個位嚟睇啦，如果佢直接下插220蚊嘅話，你就其實你直頭就俾人哋行權㗎啦。其實喺325蚊呢度買入100張股，然之後你呢100張股咧已經輸咗100蚊㗎啦。如果佢直插落220嘅話咧，你呢100張股就直頭輸100蚊㗎啦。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好大嘅風險。然之後你可以點樣去規避呢個陷阱咧？你就可以喺呢個下低買一個 put 啦。如果你唔清楚係點樣去做呢個動作嘅話，係呢個動作有咩點解會保護到你嘅呢100張股嘅話，你可以睇下我哋每個月嘅第一堂課啦，我哋有講 call option 同 put option。所以呢個就係3個大問題啦。然之後佢嘅解決嘅方案係點樣？頭先我哋一路都係喺度用緊嗰個電腦嘅應用啦，係咪？而家我哋就嚟睇下，如果你係用呢個手機嘅話，點樣睇？首先第一點咧，就你去開到呢個 Usenet 之後咧，上高有一個搜索按鍵嘅，你撳嗰度撳入你按買賣嗰張股，可能係如果你按買賣係呢個 Tesla 嘅話，就輸入 TSLA 啦，然之後你就可以去到佢嘅股票嘅嗰個位啦。然之後喺呢個 example 入邊，我係用呢個黃金嘅 ETF 啦嚟 GLD 嘅。然之後你撳入呢個股票嗰陣咧，你就睇到下低有一行嘢，嗰個報價隔離嗰個咧就係期權啦。你撳落嗰個期權嘅嗰個按鍵咧，就會去到呢個畫面。然之後喺呢個畫面，你就可以揀咩咧？係揀呢個到期日同埋呢個行情價嘅。然之後我哋已經講咗啦，如果你去做 seller 嘅話，嗰個到期日最好就係25到40日，因為你係最安全。然之後嗰個交易量都係最高嘅嗰個時候啦。嗰個行情價咧，你就可以睇嗰個勝率啦。然之後都可以睇下，我個人咧就第一會睇嗰張圖嘅支撐壓力位啦。然之後我先至會睇佢嘅 delta， 因為佢嘅 delta 就代表佢嘅贏面啦。你可以睇嗰張圖嘅支撐壓力位啦，之後先睇佢嘅 delta， 先至嚟揀你愛嘅呢個 strike price 啦。基本上你有睇咩？第一成交量頭先嗰個啦，高過100張先至係為之安全嘅。第二就係嗰個總未平倉，就係而家有幾多人已經買入咗。所以如果好多人已經買入咗，就代表住好呢個期權係好有一個好高嘅一個交易量啦。咁樣佢先至會喐嘅，佢嘅價位先至會喐，然之後安全啲。第三就係 IV 啦 ，IV 越高嗰個期權就越貴，越貴你做呢個 seller 就賺得越多嘅呢個租金。所以如果你係賣嘅話咧，你係 buyer 嘅話咧 ，IV 越低就越好，因為 IV 起嗰陣咧，你嗰個期權都會跟住起嘅。但係如果你係做 seller 嘅話，佢就越高越好。然之後美股嘅話，可以用40嚟做一個判斷啦。然之後你如果已經揀咗你愛嘅呢個到期日同埋
你撳入去就會有一個畫面，咁樣你撳入去就可以確定佢嘅呢個細節啦，佢嘅名啱唔啱，佢嘅日期啱唔啱，然之後佢嘅 strike price，佢仲有佢嘅呢個 type 啦，呢個 type 就係 call option 定係 put option，睇漲睇落咁樣啦。因為我哋係做 seller 嘅話咧，我哋就撳入下低呢個交易嘅 button 啦，就撳第二個沽空呢個按鍵，因為我哋係做 seller 嘅。你可能睇落第一個按鍵佢係賣係咪？但係呢個賣咧賣字咧，其實係等於你賣出你嘅買入嗰個位嘅。如果你係做 buyer 嘅話咧，你就撳第一個按鍵，然之後你賣咗之後你去出，你就撳第一個按鍵嘅呢個賣。但係我哋做 seller， 第一個按鍵我哋就直頭唔用嘅。我哋做 seller， 一開始我哋就係用呢個沽空嘅呢個按鍵，撳入呢個沽空，你就可以賣出㗎啦。然之後你出場嗰陣都係做同樣嘅動作，撳入呢個沽空，然之後撳嗰個平倉賣入，唔係撳第一個啊，係撳第二個。但係如果你用電腦嘅話，就冇咁多問題啦。呢個就係撳入去之後嘅畫面，但係呢個係賣嘅，就係 buyer 嘅，都其實佢畫面都係一樣嘅啫，就係沽空就係唔同樣啦，佢嘅字眼唔同。然之後佢其實有各種唔同嘅單嘅，但係我哋最好用嘅咧就係呢個限價單同埋呢個市價單。限價單就係我擠喺嗰度，等佢嘅位跌到我嘅位之後，我先至入。市價單咧我哋直頭入。所以其實如果你係冇咩耐性嘅話，市價單就可以直頭入啦。但係如果係靚啲嘅價位咧，就可以用呢個限價單。如果你撳限價單咧，就可以睇下下低呢個盤口啦。呢個盤口就有呢個買一價同賣一價啦，嗰個 bid and ask。如果你係愛用呢個限價單嘅話咧，就最好係擠 bid and ask 中間嗰個位。如果你唔知咩 bid and ask 嘅話，你就自己揾下啦。如果你揾到之後都係唔識嘅話，就可以問下我啦，我會留低我自己嘅聯絡方式嘅。咁樣我哋就講咗全部課堂啦，關於今日嘅全部課堂。然之後呢一個都係我做呢個 option selling 嘅一個招數啦，一個策略，其實就係 call 呢個就係輪式策略，跌入就買入，然之後升翻就出，然之後我呢兩個動作都會收到率，係咁簡單。佢跌唔跌都好，我哋都會收率；佢上唔上得好，我都會收率。所以你就睇到，如果我係有率嘅話，我咁樣操作嘅話，其實我係冇咩蝕底嘅。如果你喺操作上面有咩問題嘅話，可以聯絡你嘅客戶經理。點樣聯絡咧？你去到你嘅手機嗰度，下低有個我嘅，撳嗰個我嘅咧，你就有一個我嘅專屬經理啦。你撳入嗰個我嘅專屬經理就會睇到呢個在線聊天啦 ，online chat 嘅呢個 button 就可以聯絡你嘅客戶經理。如果你喺你嘅帳口有咩問題嘅話，就可以去呢度問佢啦。呢個咧就係我個人嘅呢個聯絡方式。左手邊呢個就係我嘅 Telegram， 然之後右手邊呢個就係我嘅 WeCom 啦。如果你係 WeChat 嘅話，都可以通過呢個右手邊呢個嚟 add 我嘅。有咩問題可以直接睇中文，我可以中文，I can speak English too，so if you want to type in English also can，廣東話都得嘅，so it's up to you。最後咧，呢個就係我哋最新嘅呢個 Telegram 嘅呢個群啦，因為有好多朋友其實我哋喺 WeCom 度係有好多 group 嘅，但係好多人係唔方便入呢個 WeCom group 啦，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最新嘅呢個 Telegram 嘅群啦。所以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就可以入下呢個群睇下，我哋之後會點樣發展咧？所以今日嘅課堂就到此為止。如果冇咩問題嘅話，我哋就下個禮拜見啦。
網絡就冇咩問題啦。咁樣